我哋初中咪有兩個嘅咩？角度唔夠啊，再揈高啲，要水平。水平180度。雙人。邊度嚟雙人度啊？雙人可以一齊行。我晒。喂，走出去啦喂！行啊，你行啊！冇電啊，同埋都有。冇所謂，等我仲有電池，等我關機先講啊！根本都唔識玩，你已經陳志榮啫，根本就唔識玩陳志榮。我咪見過盪秋千可以左右盪嘅，嗱左右啊，佢幾有難度啊都。得啦，浪費啫。盪仔。靚妹。啊！終於喐啦！後邊揾個人腳踢就得啦。哇！呢個傻咗啊呢個。喂，你忍唔住啊嚇，靚妹。好啦嚇。我哋飛出去嘅仆街。直接上咗食飯嗰圍台啊！出嚟。飛咗隻到佢。啊！呢邊雙人啊！喐都喐唔到，喐都喐唔到啊！喐晒兩個唔喐佢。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兩個。